神戶係一個以美食、歷史同海景聞名嘅城市。如果得一日時間，點先可以玩得最盡？今次我會由神戶必食嘅漢堡扒開始，入住超方便，就喺車站上蓋嘅酒店。去南京町感受下最熱鬧嘅氣氛，上二人館睇下好特別嘅西式建築，再嚟打卡好靚嘅港灣同海景，最後試埋真正嘅神戶牛鐵板燒。一齊嚟睇下呢個神戶嘅一日遊攻略。各位觀眾早晨，但係其實而家都唔早噶啦，都差唔多11點。咁我 check 咗喺神戶三宮站好近，行路大概5分鐘左右咧，有間叫做神戶赤富士嘅漢堡扒店。咁嚟到神戶咧，梗係要食神戶牛噶啦，係咪先？呢間店咧就都非常之出名嘅，當地嘅人氣店嚟嘅。所以咧，而家就打算行過去食一個 early lunch 神戶牛漢堡扒。一人一個啲鐵板燒咧，個師傅喺你面前煎，超香咯，聞到好餓啊！係咁嘅師傅咧，就會將我嗌嗰份漢堡扒同埋厚切嘅牛舌咧，就輕輕煎下嗰邊，之後咧就由我一邊食一邊自己煎嘅。我食嗰陣咧就唔會話啲肉係煎好咗就太凍啦，而且咧因為啲神戶牛油脂好高所以咧就算係自己煎，你煎得過熟嘅話咧，佢都唔會話係鞋口嘅，非常之軟熟，好好味。佢另外咧每張台都有5種唔同嘅配料啦，譬如有啲肉碎咁可以來餸飯。我覺得最好味咧就係嗰個類似麵豉醬咁嘅辣醬，佢唔會好辣嘅，真係有少少辣味啦。配牛舌同漢堡扒都好好食。另外咧，佢有啲切碎咗嘅洋葱咧，攞嚟配漢堡扒咧，就味道咧口感咧就會清新少少啦，就唔會話咁重味。啱食完嗰間神戶赤富士啦，好得意喎！佢係每個人有自己獨立嘅鐵板燒啦。整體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味嘅，而且價錢都唔會好貴啦。咁我2種唔同嘅肉加埋先係3000幾耶。食完之後咧，我感覺咧就係非常之咁飽嘅。既然要喺神戶玩一日，咁不如先去睇下今次超方便嘅住宿喺邊。好多人嚟神戶玩咧，都會選擇住近神戶三宮站，因為咧呢個車站咧附近唔單止好多大型嘅購物設施啦，同埋有好多餐廳咁，而且咧呢個站係一個好大嘅中轉站嚟嘅，去周邊好多景點都要喺呢度轉車。咁我今次嚟神戶住嘅呢間雷姆精品酒店咧，就正位於神戶三宮站嘅阪急大樓入邊，只需落樓就可以去到車站，去神戶周邊咧都非常之咁方便啦。check-in 大堂咧係位於17樓嘅，咁我今次訂咗嘅咧係一個單人房，張床咧就係 king size 床嚟嘅，所以咧呢間房嘅床型咧係較大。佢每間房都會配備一張按摩椅，咁我訂呢間房咧就大概係11,800幾yen一晚，正常退房時間咧係中午12點。佢唔似一啲其他嘅日式商旅係10點又或者11點咁，所以住呢度咧喺時間同埋行程安排上咧係會充裕翻少少嘅。了解完咁方便嘅住宿，而家出門去邊，最可以感受到神戶嘅熱鬧氣氛。前面就係大院，對面就係神戶嘅商業街。呢度經過嗰個好似係神戶嘅 Chinatown 南京町喎，行過去急，勁搞笑啊 ！Chinatown 有個 Spiderman， 呢度應該係嗰啲好吸引遊客嗰啲觀光地方嚟嘅，因為擺出街嗰啲食嘢嘅地方咧，就可以俾你即刻買即刻食。北京烤鴨。吊住一隻燒鴨嘅燒鴨店，日本特色啊！呢啲連煎堆都變咗係炸串咯。但係咧呢度嘅唐人街咧，相比起美加嗰啲，整體嘅環境就乾淨好多。
唔知點解好多間鋪嘅屋頂都有個 Spiderman 喺度，其實關蜘蛛俠咩事咧？睇完咗神戶嘅中國風，仲有啲乜其他特別嘅地方值得去下？而家就嚟到北野異人館街，咁呢度咧就係神戶啱啱開放嗰陣咧，好多啲外國嘅領事啊住嘅一條街，所以咧就有好多嗰啲西歐啊、北美啊或者係其他各國嗰啲住宅建築，係神戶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打卡點。呢個就係當時美國領事嘅屋，其實好似美國東岸嗰啲屋咯，即係好多都係呢啲風格嘅。喺美國嘅東岸住過就知道，要買到一間有百幾年甚至200年歷史嘅屋，其實唔係好難嘅啫，因為好多嗰啲屋咧，而家都仲係住緊人嘅係。呢個封建雞之館咧係以前德國商人嘅住宅啦，不過可惜佢入邊有一啲翻新，就暫時係閉館，所以咧就入唔到去咯，可惜咗。喺封建雞之館隔離就有個北野天滿神社，如果時間充裕嘅話，都可以上去睇睇嘅。北野天滿神社呢個高度可以望到神戶港，啲景色都幾靚喎。睇完咁特別嘅西式建築，同埋感受過神社嘅寧靜氣氛，下一站就同大家去神戶最具代表性嘅地方打卡，估唔估到喺邊度？呢度就係出名嘅神戶港啦。今日天氣真係好正咯，又唔會話好曬咁，嚟呢度勁 chill 啊，唔係好多人，呢度好適合咧，真係一家大細嚟呢度行下，早上可以跑下步做下運動咁啊，好正。哇！呢度啲水非常之咁平靜咯，喺呢個方向對出去咧就係大阪灣。哇！呢間 Starbucks 個 location 都超正咯，係正對住個神戶港。佢後面嗰個燈塔咧都係非常之出名嘅，夜晚嚟咧呢度嘅夜景咧好靚嘅係。行完咗一日咁多個地方，你哋有冇開始覺得有啲肚餓？我今朝咧去食嗰個赤富士之前咧，喺酒店門口呢條咁嘅商店街咧，經過一間鐵板燒間店咧，一早就已經有人排緊隊嘅喎。咁啊，赤富士都冇人排隊。咁而家翻到嚟，既然離酒店就超近咧，我打算今晚癲啦，試下去食嗰間店，睇使唔使排隊先。呢間店係一個勁大嘅鐵板燒台，佢前菜居然嚟咗個 smoked salmon， 同中午個好唔同啦，佢成程都燒俾你嘅。咁我揀咗神戶牛同埋海鮮嘅 set， 主要係啲材料都真係唔錯。我點咗個熱啲嘅啫。呢間店啲裝修勁復古咯，係啱食完呢間喺神戶嘅鐵板燒啦，即係佢個味道都其實 OK 嘅，不過價錢咧唔算話十分抵啦。我個套餐就差唔多成10,000 yen。咁日式嘅鐵板燒就係講效率啦，食材料啦，即係嗰啲用料係唔錯啊嘛。overall 味道都 OK 嘅。
一日嘅神戶行程就嚟到尾聲啦，試咗好味嘅漢堡扒同高級神戶牛，又去齊呢度最有特色嘅景點。大家有冇感受到神戶嘅魅力呢？如果大家喜歡今期影片，記得點讚同訂閱，我哋下期影片見。